有啲飲牛奶，有啲係15蚊一支飲嘅熟奶嚟嘅，有啲牛乳。哦，呢度仲有檔做緊雞蛋仔，又係要排隊嘅，幾誇張啊！佢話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順德之旅第2集，我哋嚟到金榜呢度，等陣去食牛乳嘅。大家幾耐未食過牛乳？大家知唔知咩係牛乳先？我細個食過嘅，其實我唔係太中意啊，我唔係好中意嗰種咁濃烈嘅味道，但我老婆就好中意啊。佢話佢嚟煲粥，係啊，我阿媽細個咧嫌我唔肯食嘢啊，營養不足，咁我阿嬸係順德人嚟㗎。咁佢就話：專程帶間牛乳俾你試下啦。咁但係嗰間牛乳咧就擺咗喺嗰個大南路舊屋嗰度嗰個架上邊咧，就擺到拆嗰日都未掂過。係啊。咁趁住今日咧，我哋就過嚟試下金榜牛乳。轉右呢度。嗱，咁我哋而家所在呢個位置咧叫宏圖路啊，係屬於大良嘅。咁剛才我哋去過嘅容奇嗰邊啦。呢度係大良，我哋要去金榜咧，就喺前邊，往左轉、往右轉都得。而家咧金榜嗰度變成一個好古舊嘅街道，好多舊嘅建築物啦，好多當地嘅小食啦，有少少似我哋廣州嘅黃埔古港咁嘅形式嘅。呢度係順德，所以咧呢度停車其實都係好方便嘅。只要你停喺路邊咧，見到一個位停得到車，咁嗰個位就係你㗎啦，亦都唔需要俾錢。不過當然都係嗰句，你不能夠阻住其他車行，你唔係停喺中間咁樣頂住晒全世界啊嘛，咁係唔得嘅。只要認到條路，同埋唔可以頂住人哋屋企門口咯嚇。咁嗰個停車位就係你嘅。我哋就嚟到金榜街啦，咁我呢度係金榜上街嚟嘅。好似轉左邊會熱鬧啲嘅，一嚟到呢度已經見到有一檔賣緊牛乳㗎啦。好，我哋一入到嚟街呢度已經俾人捉住食雙皮奶啦。係啊。人食開㗎啦。一個雙皮奶啦。嗰啲一支嘅牛煙。有啲飲牛奶。有啲係15蚊一支飲嘅熟奶嚟嘅。有啲牛乳。攞翻去係咪煮咗2個？呢個係雙皮奶嚇，雙皮奶係熱嘅，10蚊雞一盎。咁仲有呢個咧水牛奶，新鮮水牛奶。係咪熱㗎？應該唔係熱嘅，翻去可以。有冇熱嘅咧？好，試下個雙皮奶先。同我去順德其他嗰啲鋪頭食咧，譬如話上次做直播嘅時候咧，有次直播完咪食過一次雙皮奶嘅，佢係會有喺個口腔裏邊咧，脷頭上、舌頭上邊咧係有少少黐住㗎。咁我就以我嘅水平嚟判斷咧，就真係好正宗嘅。唔似話咧，去其他地方譬如話其實佛山都係咁噶。我食過一次一間唔係好出名嘅鋪頭，食完之後咧，佢嗰啲雙皮奶咧係冇嗰種黐口嘅感覺㗎。呢度係有。熱就新鮮㗎啦。梗係要熱嘅啦。同埋咧，如果話有咩不足㗎啦，唔算太甜，但係比我想象中要甜咗啲咯。好啊，你飲啦。試多嚿啦大家睇下呢個角度，係咪好結實嘅感覺，好硬淨咧？明唔明？幾好啊！呢個好飲啊！幾好啊！嗱，實話實說啦，佢呢間鋪頭咧就係街邊嘅鋪頭，唔係話好出名好勁嗰間嚟嗰個，係賣緊芳姐嘅奶，但係大家要知道，其實水牛奶喺附近嚟講咧，已經係比較容易採購到嘅。
係咪一定係要去老字號嗰啲咧？我哋未食過，唔知係咪。但係呢個雙皮奶，我就已經食過啦，真係好好。接落嚟我就試下呢個水牛奶先啦。我飲過水牛奶啊。我覺得呢個都好好，呢個都好，真係好好。亦都係有嗰種咧輕輕地油脂嗰種感覺啊！上次食過一次又係有嘅，就係呢種感覺。阿叔真係好開心喎，猛咁同嗰兩個靚女喺度講順德話。阿叔啲普通話就我嗰啲好過佢咯。你睇下，我哋三爬兩撥就搞掂啦，係仲會有繼續後邊嘅行程嘅。你睇下後邊條街就知道好多好嘢食、好嘢玩啊！老字號啊！老字號。哇！阿叔非常之熱情，仲要佢講順德話，其實我都係聽得到3到4成嘅啫。佢意思咧，即是話嗰啲奶如果係凍嘅咧，擺過嚟冰箱就係唔新鮮。然之後熱嘅、溫嘅嗰啲先至係代表新鮮嘅，大概就係咁嘅意思啦。咁佢仲用佢嘅普通話嚟講俾嗰兩個靚女聽，嗰兩個咧半句都聽唔明。我廣州人都係聽得3成，聽咗幾耐先聽得明啊！然之後啱啱喺我哋一路行嘅時候咧，有個街坊經過，因為佢講順德話嘅。佢細細聲喺我耳邊講咧，係啊，老字號嚟嘅。咁睇嚟冇揀錯鋪頭喎。行咗無耐，亦都見到嗱呢個梯底牛乳鋪，裝修幾靚嘅。咁啊，好唔好食我就唔知啦。我哋入去睄下先。應該佢哋喺度做緊牛乳喎。哦，原來呢間鋪頭咧梯底牛乳啊，咁咧係呢個有得體驗牛乳製作過程㗎。咁仲係有免費添㗎噃。興趣可以免費體驗咗做下呢一個。嘗試下啲傳統。哇！原來呢度咁多人咧喺度睇緊啊！前邊呢位師傅喺度整牛乳啊！咁咧，我喺啱先我喺另一個角度影過嘅，聞到咧係有一陣好新鮮嘅酸味㗎。我哋咧有啲散裝獨立包裝，呢嘅可以上市嘅，就5蚊一小包。如果想上市可以買啲嘅小包。即係驚唔使咁浪費。係啊，因為你哋未食過，如果一瓶食咁高嘅話，你哋買咗翻嚟。啱係30幾蚊啊！好多剛才嘅觀眾咧已經喺度買緊啦。咁啊，佢係咁嘅有一片片嘅裝嘅，5蚊雞獨立包裝。咁有成啱嘅，成啱我係聽唔到幾錢，我估都要40-50，應該價錢唔係太平嘅。但係真係好值得，因為你睇見佢哋每件都係人手咁樣噏出嚟嘅咋，絕對唔會話用機器做嘅。所以佢賣得價錢咁貴，同埋其實佢唔係咁容易保存到嘅咯，唔係話用機器可以做得到。嗱，面前呢度有間鋪頭咧，仲係咁崩沙勁喎，大福餅都有。大福餅都有喎，不如買大福餅咧。崩沙唔敢啊！上次食過之後咧，咳咗個幾月，好食就好食啊！傳統雞仔餅啊，新鮮烘嘅。哦，雞仔餅喎。係。雞仔餅。試試啊！南乳。南乳。係，全部冰肉。我唔試啊！我唔試。我戴咗隱形牙套，我咬唔到嘢。不過我唔想買，因為佢有啲粗熱啊。唔怕㗎。呢個圍到幾錢斤啊？幾斤有啲？40蚊斤。係新鮮。哦，新鮮。新鮮嘅。自己焗。係啊，係喎自己烘㗎。係啊。新鮮烘出嚟。我就冇試啊，老婆試過。佢啲雞仔餅咧，其實40蚊，佢話咧真係唔貴嘅。但係咧，因為近期我哋嗰啲喉嚨啊、各種啊，真係唔敢試，真係唔敢試。40蚊值得嚟買一份。又行咗10步都冇，呢度咧仲有一檔做緊魚皮嘅古粵魚皮。不單止裏邊仲有陳村粉，等我查下價錢先。魚皮講28蚊包，魚餅35。係啊。跟住咧魚皮25蚊份，陳村粉18蚊份。嗱，呢種陳村粉唔似我哋廣州食嗰啲，淨係蒸完啲粉熟咗撈啲醬俾你嘅喎，佢有好多配料嘅。好似食魚生咁。係啊，好似食魚生咁，只不過咧就魚生係生嘅，可能有啲人咧唔慣啊食生嘅淡水魚唔得，食呢個就得㗎啦。撈起陳村粉，除咗冇魚生之外咧，
就同食魚生一樣味道嘅。跟住喺魚皮對面呢間鋪頭啊，亦都有另外一個網紅店，就係做緊呢種叫咩啊？泡芙上邊有一啲忌廉啦，應該係同埋整啲砂糖上去嘅。不過呢樣唔緊要，大家睇下條隊，睇下條人龍，係咪似唔似咧？我都望到個尾嘅，都望到個尾嘅。咁仲有呢一度就係呢一個整個金榜牛魚街整個核心啊，就係食牛魚啦，同埋嗰啲雙皮奶啊各種嘅，咪就係好多人嚟呢度都係為咗呢間鋪頭嘅啫。金榜上街19號，大家睇片裏邊幾多人就知道啦，係咪？仲有阿姨添，實在太誇張啦！幾多人？同埋咧，我好中意佢呢個牌啊，係咪？好彩咧，我哋啱入金榜嘅時候咧，食咗嗰檔雙皮奶。呢度實在真係有啲多人。如果好食嘅話咧，我相信剛才經過歡姐嗰度應該係會好食過第一檔嘅。但係你睇下嗰啲人，你睇下全部坐滿人。呢度咧亦都係食雙皮奶啊，同埋嗰啲薑撞奶啊，各種嘅。呢度亦都係坐滿人。金榜上街33號。咁至於正前方咧，老婆又喺度睇緊人哋整呢個魚皮啦。啊，睇完啦？睇完啦？睇完啦。好唔好睇啊？幾錢份啊？28蚊，唔食啦。行咗咁耐咧，我最想試下嗰個撈起陳村粉啊，好似貴啲啊，好似貴啲，18蚊一份陳村粉，黐線嘅。但係嗰種感覺咧，你喺廣州揾唔到嘅。我自己都買過陳村粉啦，係咪？可以試下，可以試下。等陣先。大家睇下呢個龍眼炸豬肉，龍眼炸豬肉咩嚟㗎？唔知未咩嚟嘅咧？我哋埋去睄下先。龍眼係順德勒流嘅一條村名。因為佢炸豬肉好出名，而唔係食嘅龍眼。係咯，我哋又攞龍眼嚟炸豬肉添。一張鏡頭轉過嚟，對面仲有呢個定文奶鳳啊，係咪咁讀㗎？會唔會調轉咗嚟讀咧？定文炸牛奶，我冇讀錯，冇讀錯。我咧就食過一次炸牛奶嘅，好食嘅，但係全部都係半加工做出嚟嘅。呢個我就食過啦，呢個就未食過。蒸奶卷可唔可以試下？我哋行下先，再行下先。仲有啊？仲有啊！嗱，你睇下前面嗰幾位揸住一路行喺度食就知啦，即係嗰個汽水嗰個雞蛋仔。雞蛋仔。嗰個靚仔心口寫住可口可愛，我爭啲唔係百事可愛，我爭啲讀咗百事可樂添。繼續往前行，前邊應該仲有更多好玩嘅嘢。咁正前方仲有一個牛雜鋪，幾古色古香個餐廳，可以咁樣賣牛雜，有個車仔，似唔似我哋上一集去睇嗰個踩個單車嘅車仔？幾搞笑，有個車仔賣牛雜㗎，喺廣州已經見唔到嘅。哇！不得之了，金榜牛魚文化展示館或者嗰個叫牛魚博物館啊，咁啊應該關咗門㗎啦，係咯。如果佢開門嘅話，佢會係啊關咗門啊，關咗門啊！一星期六日關咗門啊，平時1至5應該會開門嘅。呢度仲有檔做緊雞蛋仔，又係要排隊嘅，幾誇張啊！佢話咧25蚊份，人啊25蚊份貴啲啊！31年正宗雞蛋仔，不過反而最吸引我嘅咧係呢個喎。呢度有個水井喎，都費事行埋去，人哋喺度整緊啲食物啊。前邊呢個位置咧係有個水井嘅，咁仲有個搞呢個拉水上嚟嘅。我有理由相信咧，仲係用得㗎咯。又嚟同大家睇下附近樓價。首先第一個美的至萬達廣場，唔知喺邊個位置，但係你睇下38萬。咁然之後咧，嗱呢個我就知道位置，宏圖新村就係啱先我哋停車開始嗰度，
個抵喎。呢個係3房兩50萬啊，100個平方圍到6000蚊，係嘛？5000鬆啲，係嘛？其他我唔知喺邊啦，呢個我就知啦。嗰啲屋嘅格局咧就係似廣州80年代嗰種風格嘅嚇，但係樓下停車飲你停喎，係咪先？樓下停車飲你停喎，50個，喂 OK 喎，你幾多方啊？嗰度100方啊？100幾方，50萬，咁你5000鬆啲咁多啦嚇，咁你同去早幾日去睇肇慶嗰啲其實差唔多嘅啫嘛，而且我哋係咯，呢度咁近廣州係咪先？而且冇錯，而且嗱，附近有咁多好嘢食，同埋咧始終呢度都仲係真係旺過肇慶嘅嚇。如果你話以後升值潛力嘅話，我有理由相信呢度應該會好過肇慶嗰度嘅，係咪？好，咁啊行咗陣咧，我哋喺金榜附近又揾到一個酒店，呢個叫做一月酒店啊。嗱，譬如最平嘅冇早餐雙人房呢個203蚊。嗱，又或者呢一款啊嚇，叫做翡翠大床房啊，45個平方，哇幾大喎，仲有窗嘅添，288蚊，仲上邊寫住返澳門酒店券添。好，我哋睇下最貴嗰種啊嚇，最貴嘅咧係大床套房，有窗大床，55個平方，376蚊。Hello， 各位觀眾。咁我哋又食飽飽啦！啊，呢度真係好熱鬧啊！有後生仔嘅嘢啦，有嗰啲要排隊嗰啲西式蛋糕，也有傳統嘅牛乳雙皮奶，真係幾值得嚟。雖然條街唔係好長，可能如果你真真正正唔食嘢行嘅話咧，可能10零分鐘已經行完㗎啦。但係都可以睇到人哋喺度整牛乳，我真係第一次睇嘅啫。順德呢度幾好玩嘅，今日同大家行過容桂啦、容奇啦嚇，同埋大良嘅一小部分金榜呢度。有機會我會再同大家過嚟順德呢度玩下嘅。咁我哋今日影片到此為止，我哋約定你下集見啦，拜拜。